各位弟兄姊妹，大家平安，又到時間一齊讀聖經啦。生命樹宣教網絡同大家一齊睇聖經人、聖經事，喺聖經裏邊有啲故事，咁啊記得咧係可以睇到上帝喺背後嘅工作，讓我哋認識主更加多嘅。今次嘅主題咧係這話必然應驗，這話必然應驗，仍然咧係讀緊同施洗約翰有關係嘅嘢。咁我自己預備嘅時候咧，都冇發覺以前冇留意啊！原來咧，施洗約翰係咁多嘅篇幅喺聖經裏邊，同埋咧，施洗約翰咧原來係一個好偉大嘅人物，就無論靈性上佢自己嘅委身，上主對佢嘅睇重，原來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即係一個好難得、好少有咁樣嘅人為主做先鋒，咁但係咧自己好謙卑。好啦。今日咧睇下個經文咧，就喺路加1章18節，撒迦利亞咧就係施洗約翰嘅爸爸啦。當撒迦利亞呢一位祭司，佢咧喺聖所裏邊供職，啱啱咧佢係亞比亞班嘅其中一位祭司，好多位嘅，咁大家抽籤就輪到可能上主嘅安排係抽到佢，於是佢哋咧就入咗去聖所裏邊咧，佢就喺嗰度祈禱咁樣啦。忽然之間喺個聖所裏邊禱告，香壇嗰度咧係擺啲乳香落去禱告嘅時候，忽然間見到有天使企喺個香壇旁邊，嚇佢一驚，咁咧就同佢講：你嘅祈禱咧蒙應允啦，你咧就會生一個兒子咁樣。咁啊，撒迦利亞就喺呢度啦。18節對天使説，即係撒迦利亞咧都係一個好老實嘅人嚟嘅，其實。咁咧佢好正直㗎，咁佢咧就同天使講：我憑着什麼可知道這事呢？我會生個仔，我點知啊？憑乜嘢知道啊？第一，我已經老了，我妻子也年紀老邁啦。咁原來咧佢咁直言，上帝話你會生一個兒子，叫個天使同佢講，佢話會唔會啊？我老咯，我太太又老咯。邊度會得啊？嗱，我憑什麼可以知道這事呢？其實佢嘅意思就係邊度有可能啊？我老啦，我太太都老啦。因此你見到下一句呢，係有少少嬲啊！天使回答說：你知唔知我邊個啊？我係站在神面前嘅加百列啊！即係話天使裏邊係好崇高嘅一位，站在呢個上主旁邊，佢有啲乜嘢都叫我講嘅，係上帝叫我嚟嘅，我唔係自己作㗎。但加百列咧非常厲害，你睇但以理書咧，就係但以理誠心向主禱告。我睇耶利米書就知道我哋回歸祖國係差唔多時間㗎咯噃。咁咧禱告神啊，你指示我哋關於以色列民會點啊？跟住咧加百列夜晚就嚟啦。咁加百列就話咧：我喺神面前嘅加百列，我係神叫我咧，我就急忙飛嚟同你講啊，咁樣，哇，好犀利嘅喎！咁神咧有啲好重要嘅説話咧，係會同加百列講，然後叫佢去傳話嘅。加百列咧 Gabriel 亦都係傳信息俾瑪利亞，話你會生個兒子，佢就稱為至高者嘅兒子㗎，咁樣又係加百列。所以我係站在神面前嘅加百列，你知唔知我邊個啊？我係奉差而嚟對你説話，將呢個好消息傳俾你㗎。你竟然講啲咁嘅嘢，竟然唔信咁樣。嗱，20節到了時候，這話必然應驗。不過只因你不信，你會成為啞巴，不能説話，直到這事成就嘅日子。咁百姓咧就喺出邊等呢個撒迦利亞出嚟喎。點解喺聖殿裏邊咁耐都出唔到嚟嘅咧？咩事啊？冇嘢啊嘛，咁樣咯喎。嗱，你見到咧？剛才呢一節咧係如果天使加百列嬲咧，都代表上帝嬲噶啦。我係站喺神面前嘅加百列，奉差嚟同你講，將呢個好消息話俾你聽嘅，你竟然唔信，所以要罰你，你要成為啞巴，不能説話，直到這事成就。但係呢個你會生個兒子呢件事咧，就必然係會應驗嘅。咁外邊嘅人咧，等好耐，仲未出嚟嘅，咁樣終於出嚟啦！佢出嚟啦，冇嘢嘛，喺度咁耐，係咪唔舒服啊？就不能和他説話喎。
就咧佢講唔到嘢出到嚟。他們就知道他在殿裏見了異象啦，因為他一直向他們打手勢，竟成了啞巴。嗱咁咧佢出到嚟嘅時候咧，冇事啊嘛，祭司呢個撒迦利亞都講唔到嘢，一味打手勢，講唔到啊。咁佢哋就知道唔怪得咁耐啦，佢喺裏邊咧係一定有異象見到啦，成為啞巴。咁佢公職嘅日子滿了，就回家了。嗱，咁我同大家咧分享下咧，我有3點同大家睇嘅。第一，我憑着什麼可知道這事咧？呢一句係咩意思咧？就話講過啦，點會得啊？好多時候咧，你點會得啊？點解會咁問先？因為照人嚟睇唔得啊嘛。我老啦，我太太都老啦，點可以生到咧？生到嘅就生咗啦，已經。咁點得啊？嗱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無論侍奉信主屬靈嘅經歷，好多時都遭遇呢個問題嘅。咁講就梗係容易啦，但係遇到呢個事情嘅時候，明明係人去諗唔得嘅喎，我衡量係唔可能嘅喎，所以我就會問啦：憑什麼可以知道這事啊？嗱，好嘢，咁我係咁諗法啊嘛，我咪講出嚟咯。佢好正直咁講嘅。我點知道可以得呢？其實係冇可能喎，所以第一點係想講呢，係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嘅。但係你要知道喺神面前，第二點就係必定應驗，係因為上帝講啊嘛。不過好多人聽到必應驗呢，佢個心都唔服嘅，都認為係上帝咁講啫，邊度會得啦？不信。你不信，於是咧成為啞巴，好得意喎！不信成為啞巴喎。當我哋要為主做見證，要為咁講聖經，但係有時如果你自己本身就唔信嘅咧，其實你就似一個啞巴，你都會變成一個啞巴。第一，你慢慢唔敢講噶，嗰啲信息唔敢講啦。咁好多時有啲傳道人咧都避咗唔會講創世記第1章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驚一講出嚟咧係會俾人挑戰，就係真係一日就做一樣嘢啊，一日做一樣嘢啊，咁犀利。但係咁進化論你點睇啊？你點樣解釋呢啲事情啊？咁解釋唔到喎，唔敢喎。於是佢咧佢好少講啊。點解？因為佢怕俾人問。佢嘅不信會令到佢成為啞巴，唔敢講創世記第1章。又或者係，佢都唔想奉獻2個養生的小錢，所以佢一定唔會講寡婦獻上2個養生小錢嗰段聖經㗎，因為佢唔講得，因為佢都唔信嗰段經文，唔信佢就會成為啞巴。咁你哋都幾得意喎，所以咧。呢個加百列係罰佢，你會成為啞巴真嘅，因為你嘅不信，你成為啞巴。咁大家要小心，就係咧上帝嘅話語咧係一定應驗嘅。好啦，嗱，這些日子以後，他的妻子伊利沙伯懷了孕，隱藏咗5個月。咁主就話啦，主係眷顧我嘅日子，咁樣看待我，將我喺人間嘅羞恥除掉啦。呢個隱藏了5個月嘅意思咧，就唔係話一懷孕咧，快啲匿埋5個月唔俾得人見，唔係。咁咧係懷咗孕之後咧，佢呢個隱藏係指佢好小心地休養生息，就唔出去周圍活動，咁咧就過一個比較更加平靜平淡啲嘅生活。咁如果有機會咧，我哋去到呢個耶路撒冷咧，就會去一個有時間的話，我哋咧係會去一個山嘅旅遊巴，去到然後行上山，行到索晒氣嘅真係，咁咧都幾高㗎。咁去到半山咧係有一間修院，嗰間修院相傳咧就係施洗約翰嘅屋企，即係撒迦利亞同埋伊利沙伯屋企。咁去到嗰度咧就有教堂啦，有啲古蹟喺度啦。咁咧行得好辛苦上去。我諗平時都冇咩人會上去，佢就喺嗰度咧，翻咗去住嘅地方唔出嚟啦，幾個月休息。
咁其實即係話咧，好小心養胎咁解啦。我推測呢個意思係，因為主眷顧我，就咧喺除掉我喺人間嘅羞恥，終於俾一個兒子我，把我在人間的羞恥除掉嘅意思咧，就係話佢俾咗我呢個仔係除掉我人間羞恥，所以我咧要好好地去保存，要小心咁嘅意思嘅。好啦，今日嘅金句。約翰福音路加福音1章20節，到了時候就話必應驗。唔信咧，你成為啞巴，直到呢件事成就嘅日子。再留意講多次，我哋要對於聖經有信心，對於神嘅話語有信心。當你唔信咧，你就唔講到嗰啲經文嘅，係好真嘅喎。有啲傳道人咧都好少講復活添㗎。點解？因為講復活就又怕俾人問，講創世記1章又怕俾人問，講好多嘢佢都怕俾人問，或者佢自己都唔係好信嗰段經文，佢就會喺嗰啲經文上面成為啞巴。當你自己嘅信仰你都唔清楚嘅時候，你又會成為啞巴，因為你信得唔夠深。不過你要知道，我哋信唔信唔緊要嘅，上帝嘅話語必然應驗，係真嘅。啟示錄，哇，講出嚟邊有人信㗎？不過當你信嘅時候，當你研究內心睇嘅時候，哇！你發覺使唔使咁準確啊？使唔使咁樣應驗法？真係而家發生緊嘅喎。咁咧，你見到係好震驚啊！戰驚喺神面前，即係話必然，而且直到這事成就嘅日子，嗰日子會嚟到，有一日會嚟到。因此咧，我哋信任上帝。聖經裏邊咧，見到不少事情係照住上帝嘅説話，一步一步應驗。咁今日我哋睇咧，主耶穌翻嚟嘅日子好近啦。你要有一個信心，就係主會翻嚟。就佢未翻嚟，差唔多我都會去見佢噶啦。咁啲事情係會成就嘅。佢咧係為我哋咧係開條受身又會嘅路去到父神面前，而且我哋同佢一齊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嘅信心保證。好啦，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就係咧神嘅話必然應驗，就係今日嘅主題。上帝講得出就做得到，而且佢有能力做得到。願主俾我哋更大嘅信心，我哋一齊禱告啦。天父上帝，我哋同你真係冇得比，你滿有能力，無所不能。不過我哋可能係由創世嘅時候開始，亞當夏娃始咗嘅時候開始就被蛇引誘。我哋成日都諗，神豈是真說，係咪真㗎？係咪真㗎？少少超乎咗我哋嘅思考力，我哋都係好被呢個人民主義去影響，過咗我哋嘅理性，我哋就唔能夠相信啦。點能夠有呢件事呢？憑乜嘢知道呢件事呢？於是我哋會向主發出挑戰。不過你夠高，我哋有時唔敢挑戰，就藏喺心裏邊。但係你自己嘅使者加百列就話：你不信，你就會成為啞巴。主有時真係自己反省下，好多嘢我哋自己都信得未夠呢，我就唔敢講啦，就成為啞巴。但係雖然我哋軟弱，不過你係剛強嘅，你係強壯嘅，以致你講嘅説話係必然應驗，俾我哋有呢個信心，俾我哋有呢一個醒覺，更多信靠你嘅話語。我哋祈禱係奉靠耶穌基督嘅名字，阿門。